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美好人生研究所。好啦，輝哥你好啊，又見面啦，又見面啦。係啊，點啊，雪梨姐，係啊，今日有咩同大家講下咁咧？今日我又想同大家研究下咧，點解有啲人特別多人中意啊？點解咧？有啲人咧係即係，就算好叻都好啦，都唔中意人，即係啲人唔中意走埋佢身邊啊咁。即係一個叫做感染力啊嘛，都可以咁講嘅。類似一個即係一個魅力、一個感染力啊，一個影響力咁樣係咪？其實每一個人咧都有感染力同影響力嘅，咁爭在咧佢個感染力係感染緊啲乜嘢嘢咯。哇，咁勁喎！咁我哋今集個 topic 都好犀利喎。如果咁樣講，咁啊即係可以講話係如何培養一個我哋正能量啊嘛，係啊，一個正向嘅個人感染力及影響力嘅一個 topic。係啊係啊，咁其實做人咧就除咗你。我哋成日提噶嘛，你唔需要所有人都中意你嘅。當然啦，但係咧冇可能添啦。但係有一樣嘢就係咧，無論你工作啦、感情啦、家庭啦，都會有一個人嘅影響力特別大嘅。呢樣嘢我絕對同意嘅，即係嗱，有一啲人好得意啊，你會覺得佢唔係一個好叻嘅人，但係咧佢一講嘢或者係一舉手一投足咧，你會好想聽佢講嘢，或者係好有吸引力嘅。咁其實最重要一 part 咧，就係呢個人散發出嚟嗰種感染力。即係咧，即係周星馳咪提過有一套戲就係話，你要由內而外，外而內咁樣噶嘛，係咪？嗰個係嗰個叫咩戲話？類似係一套戲，我唔記得咗係乜嘢。我知你講邊度，突然間口上。係啊，佢有一套好出名嘅戲都係咁講。其實我哋做人都要係咁樣，譬如好似簡單啲講，譬如你要搞個活動。咁而每個活動都有一啲人去做一啲叫做organizer，即係去預備嘅一個人啦，去統籌嘅一個人啦咁。咁如果佢要將所有人都可以令到佢達成呢個活動嘅目的咧，其實佢嘅感染力一定要夠嘅。如果唔係啲人鬼睬你啊。呢個係嘅嗱，其實唔好講咁遠啦，就講棟篤笑先啦。嗱，棟篤笑阿子華神，喂，佢好勁，我覺得呢班人點解勁喺邊咧？佢真係憑一把口。個台冇乜嘢都得啦，淨係揾啲燈光照下都得噶啦。吸引到幾萬人聽佢講嘢，即係佢哋嗰種，即係佢哋嗰種技巧咧，係真係佢個狀態啊、心態啊，同個表達方式咧，係真係好吸引。即係呢個咁嘅能力咧，我相信唔係個個得。但係呢啲當然都有得學啦。但係呢樣嘢係個自信心散發出嚟。我又覺得未必冇得學。其實咧，有好多嘢都係靠你有冇經驗啦。係難學㗎，唔係冇得學。明嘅，即係話你有冇經驗啦，你有冇去鑽研呢一方面啦，甚至乎感染力對於你嚟講有啲乜嘢嘅作用啦，我覺得呢樣嘢係重要嘅。嗱，其實感染力咧，我個人立場覺得咧係你嘅情緒態度去影響身邊人。即係你嗱，有陣時你有啲人你覺唔覺得一行出嚟咧？唔使着住到一套好靚嘅衫或者一套西裝，佢可能着到牛幾粒記，但係行出嚟咧好有吸引力，好 charm 嘅，即係好有魅力嘅。有冇例子？自信心啊！嗱，我一個例子我覺得幾好，就係郭富城。郭富城 charm 唔 charm 啊？係好特別嘅喎，你講呢個直頭型到爆添啦。其實好特別嘅，嗱，佢個子又唔係好高啦，係咪？佢矮過我，你都已經唔高㗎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佢個身形嘅比例啊，同埋佢散發出嚟嗰種自信心啊，即係佢會覺得一樣嘢就係佢好有自信。其實呢個都係感染力嘅一種嚟。呢個絕對係添啊！嗰個你會感覺到佢嗰個氣場啊。即係我有一次我喺銅鑼灣見到佢啦，咁喺佢應該做緊一啲品牌嘅 promotion， 好多人圍住佢啊。跟住因為佢可能個身形又唔係好高咧，咁我要行到好似哇！但係我覺得佢整體個比例啦，同埋加埋，即係你見到佢咧，你覺得佢應該係個感覺應該係去跳舞嘅，跳緊舞啊嘛。佢個魅力咧，同埋講嘢嗰種眼神咧，係好重要嘅，即係吸引啊。其實你就係講到呢一個問題啦。其實每個人咧都會有一啲嘅感染力散發出嚟嘅。有啲人咧，你對住佢咧，你唔想見到佢嘅，因為咧，佢散出嚟嗰種負能量啊，好煩，或者甚至乎咧，佢永遠都係抱怨啊，永遠都行到嚟就好似想攞嘢啊咁樣。係絕對係有。咁呢啲你唔想接觸佢嘅。係。但係我而家講緊係正面啊嘛。咁正面嘅咧就係話其實每個人點解會有一種力量，令到身邊嘅朋友會中意接近佢啦，甚至乎咧就係大家一齊做嘢嘅時候咧都可以合作愉快啦。再加埋咧。
尤其是有啲做 sales 嘅行業嗰啲人，如果本身你有感染力嘅話咧，你可能去賣層樓，你都會容易賣啲嘅喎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最基本嘅嘢就係話咧，即係你有陣時個態度或者眼神咧，同埋成日笑啊，即係有陣時人喂笑咧，有啲係假笑嘅喎。哦，當然啦，假笑你 feel 到嘅，feel 到嘅。有啲人咧，你行埋去，你感覺到佢開心。佢唔係假嘅，佢真係好有真誠啦，開心啦。唔係假笑嘅，佢個情緒各方面個態度咧，你會感覺到佢，你好想接觸佢。跟住佢再講嘢嘅時候，佢個談吐啦，各方面咧，你就會整體，你就會吸引咗。喺呢個吸引力嘅情況底下咧，基本上咧，佢買乜嘢可能你都真係會幫襯佢。咁我哋亦都可以研究一下咧，其實個人感染力咧，我覺得一樣嘢就係一定要佢俾到你一個叫正面嘅感覺嘅，即係一個正向嘅感染。係啦，即係或者佢俾你同得佢一齊，你會覺得好開心嘅。係。有啲人咧就扮開心咧，其實你大家都會睇，即係睇得到啊。睇到。咁而真係有時個內心呃唔到人嘅。其實感染力咧，其實有3個核心嘅元素喺度。係啦。咁第一咧就係話咧，佢本身好真誠嘅。係。亦都個人嘅情緒當然要好穩定嘅。係。仲有咧，佢好有方向嘅。好有方向嘅。即係譬如你目標清晰啊，方向感好明確啊咁樣。咁仲要態度好積極啦。咁即係呢啲加埋埋咧，都係講緊心態、情緒同埋你個情緒穩定，情緒穩定。仲有咧，佢表達要清晰。哦，呢個係你講嘢嘅態度咧，清晰嘅，好似我哋而家咁樣講嘢。你覺得你自己講嘢清唔清晰嘅？其實一啲啲一時時咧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有時好得意嘅，要睇你個人狀態啦。即係你想話俾人聽，你一個乜嘢嘅人咧，其實都要靠你自己去表達出嚟嘅。係。咁同埋有啲嘢咧，有啲我哋所謂建立正向嘅心態咧，我覺得有啲説話咧，大家都可以研究一下。點樣為之叫正向嘅心態咧？嘅説話係嘛？嗱，其實好得意嘅。咁因為我哋學習嘅過程裏邊咧，有一啲嘢好特別，譬如好似你要改變一下你裏邊嗰個你啦。哦，你問下我咁樣，睇我點答你。嗱，但係有一樣嘢真心嘅喎，如果你要去改一個人，你係唔好妄想你改得到，係改唔到嘅喎。嗱，譬如好簡單啦，你有啲朋友戒煙咁樣，叫你朋友戒煙咁，戒極都戒唔到㗎。我唔得㗎。係嘛？即係有啲人咧，戒唔到㗎，我唔得。係啊，唔得嘅，永遠都話唔得嘅。但係咧，當佢有病嘅時候咧，就即刻戒咗。啊，呢個係。某程度就有啲嘢要逼出嚟嘅，係啦。但係其實真心講咧，你去要即係用心用力去改變一個人啦，其實係冇可能嘅事嘅。其實每個人要改變咧，係真係要自己願意去改先至得。呢個係。所以點樣去改變內在嘅自己咧？有時我哋都會希望，我哋都有缺點嘅，有時我都唔少㗎。即係，但係有一樣嘢就話咧，我要去點樣令到自己嘅缺點唔好咁張揚啦。所以咁我想問啊，點樣去改變嗱？或者你講話建立一個正向嘅心態，咁譬如話改變內在嘅説話咁，點改咧？舉個例，負面同正面。好，咁啊可能咁嘅。譬如就係話阿威哥啊，你可唔可以做到呢個功課啊？咁樣咁可能你要即刻有啲人咧就答我唔得㗎，做唔到，我一定做唔到啊，做唔到啊咁樣。就同我老細講好難喎。係啊，做唔到啊，係啊。你揾阿明仔啦，做唔到。咁其實調翻轉頭，你聽落去覺得係咩？負面咯，係做唔到嘛。但係我換一句説話，你不如可以咁樣講啊！係啊，我未做到，不過我會努力，仲要我會去學下嘅咁。哇！呢個好緊要喎。哇！係咪即刻成個説話都唔同咗咧？即係其實就係有之於內，形之於外嗰個問題。即係將啲嘢扭一扭佢。你唔好咁樣諗，你咁樣諗咧，你個心唔係正向想改咧，你係扭唔到嘅。我明你講乜啦？即係話唔好表面，唔好表面，你一定要搞掂自己先。搞掂自己。譬如即係我唔得啊，其實有時講真啦，其實有啲人唔係一定得。係啊，譬如口頭禪嚟。嗱，好似咧，你叫我做掌上壓10下咁樣啦，我真係唔得嘅。但係你話我如果真係要努力去做，做唔做到咧？一定鍛鍊下咯。係啦。但係當我要做運動嘅時候，我就我唔得㗎咁。人人都有呢個方向。自呃自己，有啲人其實我相信係自己俾自己自己嘅啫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好嘅一個題，即係譬如人哋問你話我唔得㗎啦，你唔好講唔得啦，你就我而家未做到。而家你學習啊，最好就答啲老細。我未做到，不過我會好好學習嘅。好快我就會得㗎啦，你俾啲信心我。
咁即係下年加人工都有你份啦，係嘛？係啊，真係我真係唔想笑都想笑死你。咁好啦，呢方面你明啦，係咪？咁我哋仲有第二樣嘢嘅就係話咧，有時咧係你去解決一個問題咧，好多時候，譬如你當你一個難題喺你身邊度發生啦，咁通常嗰個難題一出現咧，你覺得會點？你會點去反應第一句？咦？點解會咁嘅？係啊，甚至乎可能將個手指咧就指人哋啦。點解你搞成咁㗎？咁樣，屌你唔好咁啦。係啦，就唔關自己事嘅喎，係咪？係都要咁。咁其實有好多情況咧，一遇到問題咧，我會覺得就係我會腦裏邊我會諗就係發生咗㗎啦。但係我下一步我要做啲乜嘢？下一步點做？下一步我應該點樣做？係啦，咁你解決問題會快啲嘅喎。嗱，好簡單啫，有啲情況咧，呢樣嘢都好積極下喎，聽落去都。其實要積極㗎，做人要積極啊嘛。下一步點樣解決？我會諗下一步點解決。係啊，做人要積極，搏殺就盡全力㗎嘛，你明？咁啊係喎。啊嘛，如果唔係咁，點樣可以令到你豐衣足食咧？咁啊係咪好押韻啊？真係正喎！咁做咗幾耐喎？冇。咁其實咧就係話好多時候我哋用正面嘅思維諗咯。我哋以前我老細都教過一個 point 咧，就話咧，凡事第一時間向好嗰方面諗。呢個係嘅，正面啊嘛。咁正面啲嘅人咧，你個心態上會正面咗啦。咁亦都會咧，講真啦，如果你係要有一班人俾你管理嘅，或者甚至乎你要帶啲小朋友去成長嘅咧，其實你嘅感染力係影響緊佢哋。呢個第一啦，第二就係話，其實咧有陣時咧，你頭先啱啱講話帶領一班人，不論你公司阿頭好啦，或者一個團隊裏面嘅領袖都好啦，你係一定要有呢個特質嘅，因為咧下邊嗰班人咧真係。尤其是一發生咗事嘅時候咧，睇你頭，一定係睇你點樣去解決呢件事。你唔可以話，我唔知點喎，我唔識喎，我唔得噶啦。你冇嚟對一班人講，阿 Sir 而家點算喎？喂，我唔得噶啦。嗱，但係有一樣嘢咧，我又要你明白一件事，你係可以唔得嘅。嗱，因為咧，如果你譬如死頂係嘛？嗱，死頂有好多方法。譬如即係有時講真，唔係萬能噶嘛。咁有啲問題發生咗，其實真係未必即刻解決到噶嘛。咁我覺得我哋要接受一下，我哋係未必做得。喺嗰刻未必解決到，但係你嘅説話方式可能你要帶出個 message 就係話，得我哋暫時呢刻可能未解決到係咪？咁我哋諗下下一步點做，我哋積極諗下咁嘅類似。嗱，個人感染力咧，其實係最重要，就係要對方接受你。係。如果佢唔中意你，佢唔接受你，其實你點感染佢都感染唔到。呢個係啦。即係話，譬如好似真係唔得，譬如好似舉個例，你叫我做運動，我成日都用呢個形容㗎啦，就係你要接受我嘅唔完美啊！即係我係真係運動弱到不得了嘅，但係我可以就係去努力去做咯，或者甚至乎我可以邊學邊做咯。係。咁我會覺得令到對方明白我係有行動力先。咁我覺得有時如果你揀死撐自己好似好勁咁樣，講真係人都扮勁啊嘛，扮勁其實對自己冇好處㗎。到頭來辛苦過係自己咯。係啊，咁所以有啲嘢就係話崩潰嘅會唔得嘅。我而家講緊係感染力咧，感染力係必須要人哋認同你，之餘仲要係去跟你個方向同埋去 buy 你。呢個喺團隊上邊。係成日都會有呢個。小朋友都係㗎，有時你睇屋企教小朋友，如果佢唔中意爸爸，或者佢唔有時小朋友就對爸爸呢個角色咧，爸爸唔中意你，好少嘅。其實咧，好多小朋友都好崇拜爸爸嘅，佢都係想跟爸爸係一模一樣嘅。點知大大覺得阿爸唔得，先至自己要搞掂嘅啫。阿媽咯，都啱，都啱。阿爸唔俾錢啊，即係唔係錢嘅問題嘅。咁有啲小朋友大下佢會叻過你㗎嘛？你要食，你都希望你小朋友叻過你咯。咁當然啦。咁但係有時佢一路成長，佢初初唔識嘅，連食飯都唔識嘅，梗係你叻過佢啦。但係到有一日佢學習得好好啦，學業又成功啦，事業又成功啦，你做爸爸嘅咪享受最尾嗰啲生活咯，由個小朋友養翻你咪幾好。養啊，養就唔敢講啊。呢個係都係期望嘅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簡單啲總結一下，其實個人感染力其實今日都同大家講好少部分嘅。第一咧就係話咧，如果你嘅心態係正嘅，即係我嘅意思係正面思想積極嘅。另外咧，你説話都要自然係正面嘅，因為你個心態就改咗你個口嘅。係。係啊，你個心，你個口就自然會。你個心諗乜？係啊。嗱，個腦諗乜唔代表個口可以講得到嘅。都係。係嘛？有時啲人咧諗到嗦到頭來都噏唔到，但係你個心係咁諗，你個口就自然會得。所以咧，待人真誠啊，或者你自己本身個心係正嘅話咧，啲人成日都話呢個人係好假，好假仔。
咁你就會自然有吸引力㗎啦。因為啲人覺得你係為佢諗啊嘛。係。你所有嘢都係有時傾偈好簡單啫嘛。嗱，我諗大家聽眾都明白。如果我哋同你傾偈嘅過程當中，我哋假嘅話，其實你係 feel 到㗎。係啊。咁但係如果我哋真誠嘅話，我相信大家都知道。我平時都咁同佢傾偈㗎。我而家唔係同你講啦，你梗係明白啦。大家都合作咗咁耐。唔係，我哋平時都係咁同啲朋友傾下偈㗎啦。係啊，咁所以個人感染力其實最重要咧，就係我一定要穩定到我自己情緒啦。我嘅心態要正面啦，因為其實真係心態影響個行動嘅。再加埋都要搞掂咗自己先就可以再咩？係啊，其實你個情緒都唔好，你點樣感染啊？其實所以咧，有好多嘢都需要去留意咯。咁同埋一樣，點解要令到自己嘅感染力嘅情緒要穩定啦？其實因為有啲嘢咧，你唔穩定，對方就更加唔穩定。係啦，咁你即係令到自己提升你自己個感染力，嗰個情緒管理啊，各方面嘢都好重要。嗱，其實咧，我覺得説話嘅力量好簡單嘅啫，你嘅眼神接觸要正啦。你譬如我而家同你傾緊偈，突然間咧，我永遠都個頭喺呢度嘅咁。即係唔俾面啦，玩緊手機都唔得，都唔得，係啦。因為呢樣嘢係即係大家要明白嘅，同埋咧講説話咧要有起伏，即係不能夠呢樣嘢我知。即係你瞓聽啦，瞓咗覺啦。唱歌一樣嘅啫，同唱歌都係有情緒起伏、高低起伏咁樣嘅。知道啦，Sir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適當嘅微笑咯，即係又唔可以哈哈哈咁樣，即係傻嘅咩？而家講呢 part 都同唱歌有關，唱歌都係咁嘅，眼神嘅接觸啦。係啊。高低起伏啦，大細聲輕重啦，冇錯，係啦。咁仲有係呢個係教唱歌嘅時候再去傾過。咁仲有一樣嘢最重要就係少啲去抱怨，同埋少啲去呻。哦，啱。多啲去諗辦法，同埋多啲有啲建設性嘅説話。即係嗱，你少啲抱怨，少啲呻，多啲感恩，多啲講多謝又好，個心態裏邊。咁你對所有嘢咧都會好啲，同埋呢啲嘢咧。好嘢係會翻嚟你身邊，你要信你自己就得。其實有啲例子嘅，譬如好似咧，有啲人咧行親埋嚟，我當工作先啦。行親埋嚟就話舉個例，你係老闆咁，阿威哥，個水喉又冇唔係嗰個水又冇水啦，廁所又冇廁紙啦，咁樣就識同你講呢啲，其實都係投訴嘅一部分啦，係咪？咁但係正常嚟講，佢走嚟咁樣同你講冇作用噶喎，佢即係將件事嚟投訴啫嘛。係。但係如果你換個角度，係話威哥，廁所冇廁紙，幫我做咗啦，我幫你換咗，或者我甚至乎我俾咗啲解決方法你，咁即係有建設性咯。呢樣嘢咧係好多老闆都中意聽嘅。其實係真㗎，因為係真㗎噃。因為你永遠走埋去話呢樣唔得，嗰樣唔得，咁其實老闆根本都請得你都唔中意聽呢啲。其實唔好講老闆啦，你將間公司縮細做你自己屋企，其實一樣㗎啫。即係你老婆叫老公做嘢，老公叫老婆做嘢，你會唔會咧？得唔得喎？唔知喎，唔知點做喎。啊。冇解決方法噶喎，咁咪死啦！咁但係你有冇留意咧？就嗱，講開老公老婆，就有啲女士咧就永遠，哎呀老公啊，我唔做呢啲，唔做嗰啲，唔做呢啲，唔做到嗰啲，或者你唔應該咁，唔應該咁，你覺得點啊？會？如果你真係咁樣嘅話，好煩啊！又係我啦，即係。哦，咁但係如果有個老婆突然間就係，老公你俾心機啲做嘢咧，你屋企啲嘢我處理好晒啦。咁啊真係太安。啊，咁呢啲就係又要老婆靚，又要身材好，又要處理到嘢，又揾到錢，呢啲啲男人夢寐以求嘅。呢啲係大家合作啦，又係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感染力咧，除咗感染身邊嘅屋企人啦、伴侶啦、子女啦，或者公司啦，或者啲朋友啦。其實都好重要嘅一個範疇嚟。嗱，我哋頭先講咗咁多咧，都係關乎於呢個呢個感染力。即係我哋有講到説話感染力啦、情緒啦、你個心態啊、思維啊各方面嘅力。有一樣嘢都好重要嘅。係咩？就係影響力。有咩分別？你嗰個唔同，你影響力譬如影響力。頭先我哋講咗好多係關乎於講嘢啊各方面嘅，咁而家你影響力講嘢咧，就係有陣時要到 point 啊！我哋成日所謂到 point，唔好講咁多枝字嘢廢話咁樣，咁咧就係你係講嗰個範圍咧，講重點，就即係等於我又講翻子華神，阿子華神，大家如果聽佢個 talk show， 哇！佢除咗佢頭先講嘅嗰啲情緒啊、態度啊、各方面啊、個心態啊、眼神啊。好有吸引力之外咧，佢個説話嗰個影響力係嚟自邊度咧？就係佢嗰啲
佢嗰啲嘢咧好到 point，同唔同意先？即係你頭先我哋講嘅嘢係關乎於你嘅身體上邊啊，你嘅氣場啊各方面嘢，但係你講出嚟嗰個內容部分其實都好重要。哦，咁我明白你想表達啲咩啦。即係其實咧，除咗個人感染力嗰一 part 之外，就係由説話啦或者行為去令到對方影響到對方去做到一啲嘢，或者甚至乎影響到對方對你一個新嘅理解、新嘅思維或者明白你，甚至乎咧就係話，起碼知道佢嚟緊日子，如果同你一齊拍檔嘅時候，究竟會唔會係一件好事？都係㗎。有陣時你同啲人合作或者做一啲 project 又好，或者搞活動又好，去旅行又好，或者公司裏邊做一啲 project 都好，即係你有陣時一拍落去，你哋知道呢個人啱定唔啱。係啊。咁所以其實我哋都係嗰句啦。個人感染力咧就真係有啲高難度嘅。如果對於即係初學啊，或者甚至乎初體驗呢樣嘢嘅朋友，咁但係如果嚟緊日子，即係大家可以咧用個心去諗一諗啊，我如果有一個好好嘅感染力咧，可以協助到大家嘅工作啊，或者感情啊各方面都會有咗得着或者進步嘅話咧，我都覺得呢方面大家都可以考究一下嘅。係啦，嗱，但係咧呢一樣嘢咧係有陣時都有少少練習嘅，我哋可以好快咁樣有啲練習咧，有陣時都可以做下啦。譬如每一個正向嘅練習，譬如你每日可能鼓勵下啲同事一句啊，分享一個想法啊，各方面嘢啦，你又有咩高見咧，阿雪梨姐？其實咧個人感染力真係好重要嘅，當然，但係咧個人感染力就唔係天生嘅。咩叫唔係天生咧？嗱，其實咧個人感染力係需要大家學習，亦都要鍛鍊。係。即係你唔係一天生你就好有感染力嘅一個人嚟嘅。我呢個絕對係，即係我又講翻阿子華神咧，我哋即係啲人都訪問過佢，其實佢以前都唔係講嘢講得好叻嘅，佢係經過咗好多年咧，慢慢鍛鍊到今時今日咁鬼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又覺得咧，嗱，大家觀眾唔使太過緊張嘅。如果你想鍛鍊你自己個人感染力咧，最重要首先要搞掂咧，就係個心態上嘅問題先。心態即係心諗乜嘢啦？係啦，係咪正面嘅？正面嘅思想啦，另外你就少投訴、少抱怨啦，即係所有都係諗辦法去解決啦。記住就係，譬如舉個例，我哋成日話講嘢要一個正面啊嘛。譬如頭先咪有個例子嘅，就話人哋叫你做嘢，我唔得噶喎咁樣，咁我可能改成就係話我未做到啫，我會努力嘅，我會學噶啦咁樣。係啦，嗱，咁呢啲就真係非常。呢個真係正，呢個都係關乎於呢個。即係你個心裏邊嗰個情緒啦，個態度啦，就會影響到其他人。所以你身邊人都會感受到你正面咯。咁所以呢樣嘢係慢慢嚟嘅，係唔需要太心急。係。咁呢樣嘢就有好多嘢需要繼續。同埋個自信啊，個自信就係來自你個內心，你個內心就會影響你個情緒態度啊，各方面嘅。一連串嘅。係啊，所以心態正確，情緒穩定，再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講嘢一定要清晰嘅。係，如果你個人感染力，你都講嘢講到唔知好似咁甩甩咳咳嘅咁，人哋都聽唔到你講咩嘅時候，咁你咪唔能夠可以有清晰嘅表達能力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幾方面大家都可以慢慢建立嘅。其實咧有啲嘢咧，我諗大家有陣時都會試過。你有冇諗一諗咧？曾經有啲好開心嘅情況，譬如話，你求婚成功，我舉個例啫，你嗰日都會特別開心，一開心咧，你就會翻到公司，早晨咁樣嘅就唔會話好似早晨。即係你以前曾經試過啦。唔係你個心情，哇嗱，每人咧一生人裏邊咧都一定有啲好開心嘅時間啊嘛。你個人咯，即係呢個心情好咧，你各方面都好嘅。同人哋打聲招呼，早晨，喂，你今日食咩早餐啊？咁人哋就感應到，哇，你今日做咩啊？食一隻雀咁開心嘅。嗱，你呢啲咧就係表達你開心嘅心情啫。但係如果你話個人感染力咧，就唔係完全啱嘅。即係話其實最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話咧，我哋要釐清個問題先。如果你擁有個人感染力，其實你去感染人，即係我成日話生命影響生命。係。但係有一樣就係話咧，你唔係去控制人咯。嗱，有啲人咧，如果你太叻去善用你哋所謂嘅感染力去控制人咧，咁就唔啱。嗰個係控制。感染力咧就係咧，啲人係自願地好想同你一齊工作，好想同你一齊，係用你嘅人。即係你唔需要特登去說服人哋嘅，而係你一開聲，人哋都要自動會跟隨你噶啦。唔係呢個係有啲咁嘅人，好正嘅。其實你哋都可以㗎，所以你哋翻去慢慢諗一諗，
如果你哋真係想成為一個好有感染力嘅人咧，你可以喺呢方面慢慢鍛鍊。好多書籍啦，好多視頻啦，都會講到呢一方面嘅嘢嘅。咁咧，其實今日都講到差唔多啦。咁希望大家咧喜歡我哋嘅頻道啦。亦都如果你大家想有一啲更加新穎嘅 topic 啊，或者想大家一齊探討嘅內容咧，你可以留言俾我哋啊。一齊探討下。係啊，咁你留言俾我哋咧，我哋就會去搜集多啲資料啦。咁同埋咧，同大家一齊去研究同分享嘅。係啊，大家一齊研究啊。希望大家喜歡我哋嘅頻道。如果喜歡嘅話，要點做啊？點個讚，撳個 like， 撳埋個啷啷，咁下一次我哋出片，大家就會睇到。你睇佢幾有感染力。咁好啦，多謝大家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如果喜歡我哋呢段片嘅話，就幫我撳個 like， 對我哋嚟講就係最大嘅支持啦。如果喜歡我哋美好人生研究所頻道嘅朋友，請你訂閱我哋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下次出片嘅時候，你哋就會知道，同埋會通知你㗎啦。